我買架粵七啦，同親戚講咩車？死得啦，真係咁鬼犀利嘅！哇，你兩個喺度彩雲追魚，施展有餘嘅，考驗得到嘅，呃唔到人嘅，你得啊得，唔得啊翻上得嘅，就係咁簡單。呢度安全帶都棘死咗我，啱先嗰下睇痕好緊。講起傳奇嘅粵七呢架車，我哋公司已經有好幾日嘅時間啦。咁同啱啱翻到嚟，我就咁粗略望咗佢一眼。到呢幾日同佢嗰個實際上嘅接觸，真係有啲嘢呢架車。其實好熟悉嘅呢部車，喺我哋公司冇幾遠就係佢嘅老家啊！傳奇講起傳奇嘅總部，包括研究院啊嗰啲都喺嗰度。咁而我第一次見到佢，我當時仲未知有架咁樣嘅產品喺條馬路已經行㗎啦。咁啊，佢個造型咧最早嘅狀態叫裸子車嚇，佢個殼都唔係呢個殼嘅，啲奇形怪狀，唔知笠個咩殼上去啊，咩嚟嘅咧？到後尾佢將嗰個殼變成係偽裝車，到偽裝車嗰啲偽裝一路少。到現時完全褪去咗佢外邊嗰啲貼紙，露出佢嘅真身。我見都有2年啦，咁何況未俾人路試之前有啲研發嘅階段咧？咁所以有理由相信呢部車整個嘅研發週期係超過3年㗎。咁樣嘅時間擺喺今時今日咁樣嘅年代係難能可貴㗎。有人話黐時都黐不到熱乎㗎，點解呢？哇！而家啲方盒子嘅概念炒到咁紅，佢而家先佈局去入場。佢會唔會係遲咗呢？咁長嘅時間，睇下佢做咗啲咩嘢，佢點樣去理解呢個市場？喺呢架車上邊佢嘅嗰啲產品佈局嘅週期係唔係真係有價值？我認為呢樣嘢先係重要嘅。好簡單講句啊，唔好話都唔係話陰陽怪氣嘅，呢個就係事實。3年幾嘅研發週期，比好多時某一啲品牌嗰個品牌嘅歷史都仲要長。啊，講完啦，呢個就係佢做事嘅一啲方式嚇。咁事實上呢部車睇起身好似平平無奇，都係一個方盒子嘅概念。但係令我驚喜嘅就係佢每一個細節透露住，就係佢對呢種車型佢吃透咗之後俾大家嘅嘢，有啲似我哋廣東啲大排檔。睇下佢表面好似平平無奇，哇！但係入到去每一個擺盤、每一個菜品嘅設計、每一個味道啊，都係恰到好處。非常之到位，就係我對呢架車嘅評價，真係要睇實車，我相信大家會認可我嘅講法嘅。先睇下呢架車嘅造型咧，典型嘅方盒子嘅造型。方盒子呢種嘢係源於我之前講嘅一啲好傳統嘅品牌，榜樣車型就係 Dance 嘅 G-Class 咧，路虎嘅 Defender 啦。呢啲車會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啲造型，毫無疑問呢部車都係咁樣做。佢點樣方嘅呢？包括車頭嘅呢一啲方方正正嘅造型，冇話好考慮風阻係數嘅。呢啲車你同我講風阻就係嘥氣嘅，風阻同佢嘅造型就係針嘅兩頭，你冇可能兩邊都嚟嘅。所以佢完完全全就係行型嘅路線。呢個造型有啲咩值得睇嘅地方呢？其實細節都唔多，我都唔想具體講啊。好似包括呢啲方嘅燈啦，每一個位置佢都會做到設計語言嘅統一，呢個係好難嘅。現時有啲車係咩問題呢？佢個樣整體嘅線條睇起身圓嘅，或者整體嘅線條睇起身係方嘅、運動嘅，但係好多細節佢就會將現時市面上大家覺得好嘅嘢依股鬧咁就堆咗落去，咁就會件事就好唔搭啦嚇。但係好開心，我見到呢部車冇任何同呢個方嘅元素相違背嘅一啲設計語言，呢個就係相當之好啦。唔單止係外觀佢做到好統一，連個內飾同外觀都係做到如此統一嘅車。呢個年代其實係少之又少，包括呢個輪包嘅位置，佢用嗰種8邊形嘅一啲造型。其實最早包括 Jeep 啊、牧馬人啊、切諾基啊，佢都係用一啲咁樣嘅矩形嘅輪框。呢啲輪框唔單止係令佢為咗佢有型喎，仲有個好大嘅作用係咩？因為呢啲車嘅懸掛自由行程會非常之大。如果佢呢度唔夠大，咪好似啲跑車咁咯。跑車係將個轆包到冚㗎嘛，係嘛？因為佢個轆唔需要好大嘅懸掛行程，但係硬派嘅越野車，你要做有型嘅越野車，呢個就變得好重要㗎啦。其實呢個輪包大唔單止係為咗個懸掛嘅行程可以行得更加大，仲為咗可以等你容納更加多唔同尺寸嘅鈴啊！而家呢個鈴係原廠嘅，嗱，你知唔知佢已經去到幾寸㗎？已經行到20寸㗎。哦，你中意嘅話呢，其實越野車唔使咁大隻鈴嘅，呢個鈴已經係好型㗎啦。但係大家會玩咩呢？玩大胎。哦，你玩條 AT 胎甚或 MT 胎，你懟上去
當個輪包唔夠大嘅時候，就決定咗你嘅上限啦。而呢架車無論前無論後，我其實同阿莊老師都研究過嘅，佢可以容納俾你升級嘅空間，俾你嘅位置係有嘅。所以佢先天上個骨架已經俾咗咁樣嘅基礎嚟，令到呢架車未來玩法或者佢嘅嗰種可能性，亦都會變得更加多啦。外觀方面，我更加中意嘅一個點係咩呢？係後邊佢呢條銅色嘅呢條 A、B、C、D 柱嚇，應該叫嚇呢條柱。呢條柱一下子就會令到佢個造型更加之有力啊！呢條柱會俾到我一種好實淨嘅感覺，係一種安全感嚟㗎。嗱，呢架車都係俾到。第二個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咩呢？車尾呢個位置。車尾我哋而家見到咩咗個備胎嘅，咁廠其實喺呢方面都有好多選裝嘅方案俾到大家嘅，就係如果你唔要備胎嘅話，呢架車純粹係作為城市車去用嘅情況下，呢條備胎可以換成一個儲物箱，咁所以呢個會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選配嚟嘅。車燈方面，你會見到有3個，我相信後期都會改，因為呢個啲眼係小藍燈嚟嘅，但係而家小藍燈係原廠係可能係法規方面有方面嘅咁樣嘅調整。另外一個，我相信唔止係法規方面嘅變化。係呢架車亦都配合佢嘅性格方面做嘅一個設計，就係呢個門把手，我超中意。我幾耐未見過呢啲落後又先進嘅門把手。落後係因為佢純機械，純機械嘅意思就係字面解釋。有啲係扮到機械，但係撳落去佢係一種電子鎖嘅。呢架車摸上去有一種好踏實嘅感覺啊！唔單止係拉出嚟嗰下，總之任何時候有電或者冇電，我用機械匙擰開佢，呢隻門都可以確保打開。呢個會唔會係部越野車同佢嘅性格更加相符嘅東西呢？當然，如果嗰部豪華嘅車佢豪華嘅打算嘅話，你可能覺得呢一下開門開得唔夠優雅。但係從呢架車角度嚟講，呢個全機械嘅門把手，我覺得係一個加分嘅地方嚟嘅。好啦，仲有啲咩值得同大家分享呢？好似車頂呢啲行李架，佢留咗足夠嘅拓展位俾大家嘅。呢個會係呢部車嘅好重要嘅一個賣點嚟嘅。廠同我講，呢架車一共有37個預留嘅拓展位。我相信佢係研究咗市場上嘅好多對手，包括啲咩豹5係嘛？長城嘅嗰啲咧，大家買呢啲車翻嚟都係想做一啲自己個性化方面嘅升級，包括但不限於咩呢？你開咗個尾門，你會見到嗱呢啲咁樣嘅格仔網，好多人呢個時候就會裝一啲茶杯啊，一啲咁樣嘅位置會裝上去，好似呢一啲位置，佢全部有拓展位，或者後市場呢度到時好快就會裝一啲後架，嗱全部有位嘅，呢個裝後架，將呢個第3個窗封 Q 咗佢，後邊就變成一個貨倉。咁你裝一啲生活用品呢啲嘢就可以裝喺呢度啦。好似呢個位，你可以裝一個嗰啲擺落嚟嗰啲茶杯，咁你需要嘅時候揾張凳坐低，呢個就變成一個茶杯。啊，呢件事就係越野車存在嘅意義啊！因為配合嘅時間，呢度仲有個220伏嘅就咁嘅插頭，咁呢樣嘢就會變得亦都相當之好用嚇。車外嘅拓展口都仲有一個硬核嘅喎，佢會做咗個顯然有拖車資質嘅咁樣一個拖鈎，並且佢仲係帶電源嘅。哇！有帶電源呢件事就相當之好啊！好多車佢係有拓展口，但係冇電源嘅。佢係唔單止電源又有拓展口，都係呢個拖車口、方口都係有。咁仲有呢啲位，你掹開佢咩拖車鈎啊嗰啲位置，全部一應俱全。所以咧，佢真係唔係樣子貨嚟嘅。我見到佢嘅嗰啲裝備入邊嗰啲嘢咧，可以睇成係情緒價值嘅拓展，但係下邊嘅呢一啲拖車鈎或者係佢啲方口，呢啲就係實用價值方面嘅拓展。而呢啲嘢延伸到車頂呢個行李架，行李架佢都相當之識玩。喺背後呢個位嗰度有個小嘅開口，嗰個係咩嚟嘅咧？嗰度原來係通電，佢可以俾電線上嚟嘅。俾電線上嚟有咩用啊？如果你架車可以穿越，側邊我要裝嗰啲位置燈，車頭我要裝射燈，背後我又要裝後邊嘅照明燈，走線會係一個大問題嚟嘅。而專業嘅越野車係留咗呢啲位嘅，呢部車都係留咗位，所以咧，哪怕你以後去裝一個車頂架方面嘅升級啊，電線嘅位佢都幫你預留，而配合呢個電線嘅位，打開嘅車廂睇後邊車頂嗰度都有4個手拍嘅鑰匙位，非常之好啊！所以呢啲咁樣嘅，唔論係情緒價值，又或者係實用價值，呢部車正如我啱啱所講，每一個細節都同佢嘅整體造型同埋定位都係搭嘅，呢件事就相當之漂亮啦。好啦，更加驚豔嘅係內飾啊，我哋入去睇下。好啦，睇下呢個內飾啊。
呢個內飾一定要同大家好好地分享一下。我發咗個微博，呢架車啱公佈內飾嘅時候，嗰個微博下邊有幾百個評論，好罕見，簡直就係匪夷所思。因為大家呢幾年，大家已經養成咗一種批評咁樣嘅風格嚇。每一架車出嚟，肯定會有人鬧嘅。這樣都說好看，你眼睛可以轉啊，車靚翻啊，哎乜都講嘅。哇！但係呢架車99%嗰個評論，仲要唔係水軍嚟嘅喎，佢哋啲水軍我認得出，咁水軍都係咁樣㗎嘛，係咪先？99%呢架車都話呢個內飾係靚嘅，呢個簡直就係罕見。講明咩問題呢？第一個問題係真係可能大家做得好差呢幾年。太偷懶，就一個屏幕堆喺嗰度，乜都唔理，乜嘢車都係咁樣嘅樣。無論你係一部轎車、一部 SUV、一部 MPV， 嗰個籠就睇個籠係睇唔出嗰部車係咩性格、咩風格嘅，全部係一樣嘅樣。呢個會係行業嘅一個問題，又或者係大家一種審美嘅螺旋下降。可能大家適應咗呢樣嘢嘅時候，車廠唔敢去創新。好啦，你唔敢去創新嘅時候，咪揾個最穩陣嘅方案咯。最穩陣嘅方案，大家好似想鬧又鬧唔出，因為大家都係咁啦。咁就變成係冇一個勇敢嘅車廠去將佢做咗出嚟。而近排有兩架車，我係讚賞到不得了嘅內飾，第一個就係寶馬 iX3 或者 iX5嘅呢套內飾，我講簡直就係頂級。呢套內飾我非常之中意，喺而家完全趨同嘅咁樣嘅風格入邊，佢做到自己嘅一啲想法同埋創意。但係嗰個籠多人鬧，咁都話靚離晒譜嘅，又 K 型屏又點樣，都係鬧嘅。呢部車係第二部，單睇除咗呢個標以外，冇一樣嘢係喺其他車上邊未見過嘅，都係有一啲原版嘅，但係佢可以將呢啲嘢好好咁樣融合晒呢部車度，並唔係簡單嘅一個融合，佢仲有實際嘅用途嘅。嗱，先講呢個內飾最常規嗰部分屏幕冇走雞㗎啦，一定有個屏幕，佢未至於大膽到玩寶馬嗰啲或者玩唔要屏幕啊。好啦，咁但係呢個屏幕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呢？我中意嘅係佢將嗰塊屏幕同嗰個儀表台呢度凹咗落去嘅整體設計，呢個我覺得就係常規中嘅少少嘅創意啦。咁而呢個創意我係受嘅喎，咁起碼成個中控台睇起身係好完整㗎嘛，係嘛？第二個。呢個屏幕佢係有包邊嘅，呢個包邊好有意思啊！一方面好似有啲復古啊，有啲諗起我諗起以前啲特麗龍啊、啲 Sony 嗰啲屏幕啊，就係咁樣噶啦。同嗰啲單純追求啲出血大屏幕咁計，啲人咪鬧嘅咩屏幕可以停屏幕邊可以停航母啊？呢個會認為係一種落後噶嘛。但係擺喺一部越野車上邊咧，有一個咁嘅包邊，令我感覺係更加受保護啊！呢個屏幕係脆弱嘅，但係佢包咗就感覺上佢會堅強咗啲啦，並且佢個邊啊，佢做咗圓角嘅處理嘅。有乜嘢實際嘅用途呢？嗱，喺呢個屏幕後邊有兩個托錢口嘅，而呢兩個托錢口官方會出一啲支架，上邊會裝一啲 GoPro啊，裝啲相機，全部擺到滿嘅。好可能你喺攞呢啲設備嘅時候就會撞到呢個屏幕嘅邊。雖然我冇證據證明會撞壞個屏幕，但係有個包邊，我感覺上係咪有啲安全感呢？而呢啲安全感係咪一部越野車應該要俾到你嘅嘢呢？嗱，呢啲就係我啱先所講，從外觀嘅每一個細節同成架車嘅整體形象相匹配嘅，呢啲嘢都喺內飾度見到嘅。第二個可以講係創新，但係喺其他車上面都會見到嘅就係呢個星際屏啦。我見到評論有人話呢架車抄小米 U7，嗰個證據就係話佢有個星際屏。但我同你講啊，個星際屏最早都唔係 U7發明呢樣嘢嘅，或者最早用嘅係寶馬，只不過咧佢嘅時間拖得會比呢個更加長。佢講走嘅星際屏。要做一個咩設計到量產，而家都未有得賣。呢種星際屏嘅感覺呢，我個人覺得係好好嘅。佢比 HUD 要好得多得多。我個人其實真係唔中意 HUD 真係會眼花。你將佢做得太仔細啦，你又會睇唔清。你將佢做得大嘅時候，佢又會同條路去重疊，會去衝突。我想係咩呢？儀表應該喺儀表嘅位置。觀察路面就等佢乾乾淨淨，等我觀察路面。而呢部車就做到呢一條啦。嚴格嚟講啊，呢個都係 HUD， 不過呢個 HUD 咧，佢完全冇干涉到我應該觀察到嘅路面。呢啲就係星際屏嘅好處。而呢塊屏幕咧，佢係呢度一塊，呢度一塊，呢度係3塊咁樣嘅屏幕，投射喺件擋風玻璃下邊呢個黑位嘅中間嘅位置咧，佢都用黑色嚟過渡，所以離遠睇咧就好似係一體式嘅整條屏幕，呢個會令到成架車嘅科技感啊，就因為呢一條屏幕會得到一個好好嘅咁樣嘅提升，並且冇任何影響到我觀察嘅路況。第三個亦都會係呢架車內飾嘅好點睛之筆啦，就係呢3個屏啦。
呢三個屏咧，我哋玩開經典車嘅都會知似咩？似原先啲山貓啊、啲劈借佬咪有三個咁樣嘅屏嘅。我LC90啊，我架霸道啊，使重金整翻都係呢三塊屏，喺陳田買嘅。而呢三塊屏擺喺呢部車上邊咧，既冇違和感，又增添咗新意，更加難得嘅係有實用嘅價值嘅。佢唔單止得個樣㗎，喺需要嘅時候你可以通過菜單去調佢出嚟，包括啲咩珠值表啊、指筆針啊、車身動態、傾斜角、俯仰角呢啲越野嘅參數，全部都可以通過呢三塊屏幕去顯示嘅，甚至你可以將呢個變成三隻招財貓又得，所以會有趣味同埋實用性，以及呢個內飾嘅點睛之筆都擺晒喺度。嗱，呢個會係呢個內飾做得好嘅地方。仲有喺物理方面嘅一啲設計，呢架車都係用咗心思嘅。中間呢個位置喺一啲好硬核嘅越野車方面咧，佢應該係一個扶手俾你拉嘅。後期可能會可以俾你改裝嘅，但係如果你需要嘅話，側邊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可能已經足夠將你個人固定啦。呢個位就變成攞嚟做咩咧？攞嚟擺手機啦。你嘅手機就可以擺呢個位置。你見唔見我好少將個手機掉上去？因為佢係難得嘅軟包㗎。佢呢啲軟包仲要係氣泡軟包啊！佢全部用軟綿綿嘅嘢去裝住。大家會知道有一個咁樣嘅凹槽唔係話罕見嘅，但係佢手機會入邊撞左右喐㗎嘛。佢會做到用軟包嘅風格嚟做，令到擺入邊嘅物件唔會咁容易走動，並且冇咗異響。呢個亦都會係一個設計方面嘅好嘅亮點。係啦，包括軟包呢啲嘢，而家我手摸到嘅每一個位置，呢架車都做足咗軟包，全部包蓋住。而邊邊呢個軟包嘅呢個位置，佢居然係一個喇叭，佢將個揚聲器用啲好復古嘅方法咁樣去擺喺度。呢個都係呢個年代好有設計思維嘅嘢。所以呢個車廂睇起身呢，係有嗰種又新又舊，好親切，又有啲 cyber 嘅感覺，亦都有傳統我哋嘅越野。一坐埋嚟，我唔會幻想呢部車會係一部跑車，我亦都唔會錯覺自己坐一部豪華轎車。佢就係一部可以爬得山，可以帶你去詩同遠方嘅一啲咁遠行嘅車。呢個內飾已經俾到咁樣嘅暗示你嘅。係呢個年代內飾同外觀以及整體設計語言都可以做得統一嘅難得嘅傑作啊！真係呢架車嘅內飾就係傑作一般嘅存在。點啊？係咪讚到佢上天啊？真係㗎，呢個內飾值得讚㗎，仲有好多細節嘅。你睇我嘅手機啊，係擺喺呢度充電嘅。擺喺呢度充電仲有個咩好處？我唔使裝手機支架，我有時隻眼瞄下個手機啊，都可以睇到。雙導航都可以做到，係嘛？上邊 aux。大家已經講到啲拓展口，呢啲全部可以做到。我想象下，如果呢架車係我嘅，呢個我裝前照燈，呢個我裝後照燈，係嘛？呢個後邊裝一個咩呢？可能車內嘅電源或者各方面嘅一啲輔助電源，我又喺度裝。跟住車頭，我車廂入邊我會裝個 ARB 嘅打氣泵，攞嚟裝架車去沙漠嘅時候攞嚟放氣。呢個就可以做 ARB 打氣泵嘅開關啦。我已經想象到呢部車以後去做啲咩，並且呢啲嘢加晒上去之後，唔會令到個車廂僭建。呢度多一嚿嘢，嗰度多一嚿嘢，都唔會，全部都係原廠就幫你諗好。可見設計師真係好識玩啊！唯一一點啊，大家會批評就係呢個內飾，我都覺得係嘅。就係呢個方向盤好似同個內飾唔係咁夾啊，因為佢嘅造型都係偏向於傳統，並且呢個八角形嘅造型啊，每一個位置都有嘅呢個八角形嘅造型，都唔係呢架車首創嘅。我記得最早嘅嗰啲 GS4已經係用八角形嘅咁樣嘅一啲做法，所以會令到大家覺得呢個方向盤可能會係內飾入邊，大家會覺得新意唔足嘅地方。但係有咁樣嘅想法，係因為唔係呢個方向盤做得差，係因為其他做得更加好。呢個方向盤有啲咩好處？等陣揸起身，我仲會同大家分享，就係佢嘅尺寸同埋直徑啊。佢唔會大，但又唔會係太細。佢嗰種握持嘅手感就係嗰種好受控嘅一種直徑。有啲車會變得特別大嘅，或者佢整到奇形怪狀嘅。呢個係一個正經嘅圓形方向盤嚟㗎。好 Q 難得嘅，你知唔知啊？一個正經嘅圓形方向盤，並且尺寸適合，你會發現會係好似嗰個機械門把手咁，係呢個年代嘅禮物嚟嘅。啊，呢架車都係俾到你嘅。再睇下中控台啊，除咗啱先講呢個位置，呢度仲有啲小心思嘅。攞嚟裝咩嘅咧？佢話俾你裝眼鏡同埋一個小工具嘅。呢啲我可能中一啲心情檢咧。你睇佢嘅打開嘅方式，有啲軟性嘅打開方式嘅。呢啲我都喺其他車上邊冇見到嘅。而邊邊呢度咧，可能亦都代表咗佢嘅身份啦。佢架車有兩把機械嘅前後差速鎖嘅，而喺呢度可以加到前鎖、後鎖，一撳掣就得啦。同埋呢兩個車身嘅升高同埋降低，將佢架車配備咗呢個閉式嘅雙腔空氣避震嘅能力，都喺呢度顯示出嚟。而上邊呢個旋鈕當然就係
駕駛模式嘅選擇啦，有啲似路虎嘅全地形系統啊，簡簡單單喺呢度就安裝到位啦。但係我覺得亦都係恰到好處，該做多嘅佢做得多，該克制嘅亦都做到克制，做到整體內飾嘅協調啦。係啦，講到呢度呢，仲有一個我覺得係要讚嘅咩呢？呢架車嘅內飾其實顏色啊，呢個係黃色啊嘛，同個外觀完全係搭噶嘛。佢仲有兩隻色俾你揀，一個純黑，一個就係白啦。好開心咁樣見到佢冇愛馬仕橙，但凡佢有愛馬仕橙，我都係鬧佢嘅。呢個就屬於性格分裂啦。冇白色、黑色同埋呢個黃色，都係啲最常規、最簡單嘅顏色。而如果一個內飾可以將一啲最簡單嘅顏色都 hold 得住，就可見呢個內飾本身佢嘅設計係多麼的優秀，唔需要靠花里胡哨嘅顏色都可以 hold 得住。嗱，呢個會亦都係一種自信嘅本事嚟嘅。再睇下佢後排。嗱，我而家就坐到粵7嘅後排啦，都幾得意嘅。首先佢冇用嗰啲常規車，我哋而家習慣咗佢咩叫台階式嘅佈局，即係後排一般我已經習慣咗比前排會更加高一啲嘅。喺傳統嘅越野車咧，唔單止因為大梁嘅關係，中間佢仲要擺油箱，所以佢會坐得更加高少少。但係呢架車唔需要啊，佢將啲佈局會更加合理，所以佢將個後排嗰個佈放嘅位置係相對嚟講低少少，令到我嘅頭部空間更加之寬敞，再加上呢個咁樣嘅方盒子嘅車身尺寸，令到坐喺呢度就覺得嘅車相當異常地大。呢個會係第一個叻嘅地方啦。另外一個就係坐姿啦。呢個坐姿咧，佢唔係坐得嗰種好筆直嘅坐姿，並且佢呢個坐墊佢稍為向後傾斜嘅，令到你個人以一種更加瞓嘅姿態坐喺呢度。而後排呢張凳嘅靠背亦都係電動可調，佢嘅調節嘅角度亦都係好大，所以如果係長途旅行嘅話咧，呢個後排係寬敞同埋坐得舒適，係一種比較懶嘅姿態坐喺後邊嘅，呢個會係比好多硬派嘅越野車都嚟得舒服嘅。對比啊，包括 G Class 好，包括 Defender 好啦，呢個後排會更加偏向於似一部轎車嘅姿態啊，會係呢個後排嘅一個特點。仲有一個特點就係呢張凳，佢係支持前後嘅電動軌道嘅調節嘅，而且佢嘅調節嘅幅度係大到咁噶，你睇可以調到咁前。但係佢而家點解俾你調到咁前呢？兩方面嘅考慮嘅，第一個俾你裝行李所用，你將呢張凳移前啲，同其實可以坐到5名嘅情況下，行李箱空間巨大無比。另外一個就係可以將後排一件放倒，變成一個車床，呢個亦都會係佢好重要嘅一個使用嘅場景啦。現時呢一種咁嘅越野車會比以前我哋嗰啲傳統越野車多咗個乜嘢功能呢？就係戶外求生嘅功能。以前我哋係靠自己車主嘅動手能力㗎嘛，我要去搭帳篷，我要去取火，我要去保暖，我要去保溫，呢啲都係要自己嘅動手能力嘅。但係而家科技發達啦，你要保暖好，你要保持自己溫度好，我有油有電就得㗎啦。開冷氣喺架車度瞓就得㗎啦，唔使搭帳篷，一架車足夠闊啦。你將啲行李擺上車頂，行李箱裝就得㗎啦。你入邊就變成一張舒適嘅方盒子大床房，一啲問題都冇。而呢部車為咗滿足呢個功能，佢係做到極致嘅。我做個動作俾大家睇下嚇。而家我就將呢一邊凳貼埋，呢個凳 pan 嗰個靠墊往前，佢再擺埋全自動啊，可以做到。死得啦！真係咁鬼犀利嘅。通常呢啲有個痛點係咩呢？因為你個坐墊要夠厚啊，將坐墊薄嘅時候你坐得唔舒服噶嘛。但係坐墊一厚嘅時候，佢呢個凳 pan挨落嚟嘅時候就做唔到純平啦。而佢可以做到唔單止係有軌道，仲可以左右分別純平。呢個會係一個好好嘅使用拓展場景嚟嘅。而呢個位置你見到未啊？咁多嘅角度。幾乎就係微乎其微嘅，你瞓喺度你唔會覺得咁樣係難受嘅。整一張大床墊，你瞓喺呢度，我咁樣嘅身高1.8米嘅身高，我冇1.8米嚇，但係如果你有1.8米嘅都冇問題嘅。我俾大家瞓落去，睇下呢度有幾長。我嘅身高1.75米，嗱，我隻腳完全未到㗎，我瞓低，見唔見啊？我買一張床墊，呢度當然有一張床墊嘅，擺住喺呢度，或者將呢陣再往前推少少，哇！你兩個喺度彩雲追魚，完完全全係施展有餘嘅，令到你啲 pose 更加多嘅咩咧？你睇我咁跪喺度，都得，咁跪喺度又得，你明唔明啊？咁樣對一部床車嘅功能嘅開拓，
對你哋之間嘅友誼嘅情感之間嘅增進，係一種好好嘅物理嘅先天空間嘅幫助。所以我非常之佩服呢架車，佢真係每一個細節都諗到㗎，唔單止有情緒，仲有價值。呢個就係呢部車我對佢嘅評價高嘅地方啦。好啦，睇完第二排，我哋再睇下尾箱啊。好啦，嚟到後邊咧，你會見到呢個門把手，雖然同前邊係一致嘅，但係佢呢個唔係機械嘅，唯一一個用電嘅方法去開啟嘅。好啦，打開之後，啱啱我將右邊放平咗，我而家將左邊都放平埋。你真係可以隨時欣賞戶外嘅環境。嗱，咁樣喺呢度坐住，整一個咁樣嘅豎住嘅 iPad， 兩個就咁挨住喺度。睇下呢個世界，喺後邊釣下魚。佢每一個想法，每一個設計，包括呢啲拓展點，都係鼓勵你要出去同大自然去接觸。但同其時，佢用佢最大嘅能力去保護你，唔會俾大自然嘅嗰啲溫度啊、環境啊困擾你。你哪怕你將呢部車唔係出去玩，你當一部工具車去使用，係咪都係頂級實用先？呢部車可以做到呢一點，我覺得亦都係真係抵讚嘅。情緒方面俾足你，造型裏邊嘅細節，價值就係呢一啲所有嘅設計都唔係花瓶，都唔係話得個樣，同埋要你使好多錢去買。你使嘅每一分錢，其實擺喺佢上邊都有帶嚟嘅實用價值嘅。而喺咩地方呢架車可能慳咗錢呢？見唔見呢幾個位啊？知唔知點解咁包住啊？因為拆開你會發現一啲焊接嘅位嘅，成個車門佢係仲係原先日系車嘅嗰種做法，係用焊接成型嘅，佢並唔係一體成型嘅。嗱，呢個會係佢慳咗錢嘅地方，實事求是都講俾大家聽。但係一啲唔需要慳嘅位置或者係用力需要過猛嘅地方咧，呢架車我相信都係俾足嘅。空氣避震啦，雙腔嘅，仲要係閉式嘅，呢個係落咗成本㗎。另外馬力咧 ，i4WD 嘅一個版本，最大馬力500幾匹，4秒嘅一個加速嘅時間，再加埋40幾度電，每一個數字攞出嚟，都會係呢個級別入邊唔會成為一個短板嘅。嗱，呢個我相信亦都會係佢嘅一個誠意嚇。好啦，呢啲咁樣硬件實質上開起身嘅感覺係點呢？佢花咗2年幾嘅時間喺條街度，包括啲咩極寒極熱，佢全部去做啲實地嘅測試，佢調出嚟嘅感覺或者佢揸起身嘅嗰啲 feel 會係點呢？我哋去試下車。我冇記錯嘅話咧，呢架係我試嘅第3架廣汽嘅用空氣避震嘅車。第一架應該係嗰架 A88啊，或者嗰架豐田嗰架柏智7啊。第二架就前嗰輪我試嗰部啟勁。咁但係呢3架車咧就要求都係完全唔同啦。我相信最難嘅會係呢部，因為佢重心高，同埋架車一啲都唔輕。我哋呢架滿配高性能版咧，去到2噸半嘅。咁啊滿載嘅話，喐啲就成3噸重嘅，其實一啲都唔輕嘅車。呢套避震喺呢架車上邊考量嘅係乜嘢呢？我覺得係高於舒適性方面嘅需求嘅，係架車要撐得住。例如我喺啲高速上邊去做橋頭跳啊，或者係一啲比較高負荷嘅呢一啲咁樣嘅爛路上邊行，好似我哋去火星基地開得快噶嘛。咁同埋架車如果係大負荷嘅情況下，你頂唔頂得住？頂唔住你係收工嘅。其他講乜都係假嘅。好消息係呢套避震機嘅能力係完全在線嘅。有咩好處啊？呢部車我睇咗佢嘅數據，0到100加速咧，快嘅版本係4秒級別啊，4秒幾未知。咁同埋極速係可以砌到200公里嘅。咁樣嘅方盒子以及車身重量，如果你要去到咁高嘅速度方面都可以獲得嘅車身嘅穩定性咧，對避震機嘅要求係相當之高嘅。第二個就係你好似橋頭跳，你睇我快少少，佢嘅嗰個處理，嗱你見到咩？呢啲處理其實啱先係起伏得好鬼勁㗎，但係我坐喺車入邊，我對佢嘅嗰個傾側或者對架車嘅嗰個姿態嘅控制能力好強。如果呢部車比較高嘅速度，我哋去過彎，佢嘅支撐能力亦都係相當之到位。佢撐得住，又頂得住，喺滿載嘅情況下，佢都可以做到個好穩定嘅咁樣嘅表現。呢個係基本功方面，呢部車係攞出個高分嘅。第二個就係舒適性方面啦。好啦，架車控制得住嘅情況下，係咪死死實實咧？係咪硬嘅咧？啱先嗰個橋頭跳已經俾到答案啦。哪怕係應付一啲大幅度嘅一啲咁樣嘅搖擺，一啲咁樣嘅起伏，部車當當當當咁樣飛過去冇問題㗎。
我係完全忘記咗部車係2.5噸嘅淨重嘅，呢個車身重量擺住喺咁樣嘅路面嘅情況下，佢都可以控制得住架車撐得住避震冇到底，並且佢嘅傾側控制都係一個比較高嘅水平，可見呢套避震嘅調校係相當之到位嘅。咁啊，放心啦，係嘛？你呢個避震呢度安全帶都棘死咗我，啱先嗰下睇痕，好緊。通過呢幾個場景嘅考量，以及大部分嘅公路方面嘅一啲能力方面嘅考核，呢部車嘅底盤嘅成績係比較高分嘅。咁再一次講明講氣喺呢啲底盤調校方面呢，佢一直都係在線嘅，大家係可以放心。咁至於佢越野方面嘅需求呢，我今日嘅路線方面嘅限制呢，我就唔可以俾到得個答案大家，我未知佢有幾強嚇。咁啊，下一次我專門揾呢個山路，我甚至去揾阿倉老師揾個越野嘅專家去考量佢呢方面嘅答案，我下一次再講俾你聽。哇！你睇下我試車過程中前面就見到個兄弟稱啦，佢肯定有喺度試車，而嗰個版本呢，就係冇備胎嘅版本，佢就孭咗個備箱喺後邊。如果你買呢架車翻嚟呢，你唔係話越野方面嘅需求，你完全就可以選擇嗰個車型嗰個版本啦。不過嗰隻黑色好似唔夠我哋呢隻黃色靚啊，呢個黃色更加野性一啲。我唔知大家點選擇呢？好啦，以上就係我對呢架車嘅基礎能力嘅評分，比較高分。咁係咪就意味住呢部車駕駛方面就係真係咁完美呢？咁又未必啦。點解咁樣講？因為基礎能力好係可以通過一啲場景去考驗到出嚟嘅，呃唔到人嘅，你得啊得，唔得啊翻上得嘅，就係咁簡單。不過呢啲嘢係咪令到駕駛方面都係同步地好咁呢？呢個中間就涉及住一個調校嘅問題。我發現呢架車嘅調校呢，好似用咗種轎車思維嚟調校，係體現喺部車好輕。明明部車係重嘅，但係我揸上手，我哪怕用到運動模式嘅手感或者各方面好，都係輕，體現喺個軚實在係太快啦！我原先以為佢只係個直徑細，但係實質上佢成個轉向嘅比例感，個轉向機嘅齒比都同一部轎車冇乜太大嘅區別。佢係一部快軚嘅車嚟嘅，你睇我咁轉過去，佢即刻佢就轉過去嘅，好快軚呢部車。你咁樣嘅快軚擺喺部城市 SUV， 甚或係擺喺部轎車方面，係一啲問題都冇。但係呢部車係一部高身並且大自重嘅咁樣部硬派嘅越野車嚟噶嘛，咁快嘅轉向比就帶嚟問題啦。例如我個軚轉咗過嚟，我嘅車身係因為物理方面嘅原因，我啲重量未搬到過嚟啊嘛，就會出現我嘅轉向同車身動態出現咗脫節。往往我好快咁樣轉過嚟，咁樣做一個動作，我轉過嚟要等大概半秒，我嘅車身跟過嚟，我轉咗啦，我又要等半秒再咁跟過嚟，會出現咁樣嘅一啲情況，帶嚟嘅感覺就係有少少唔同步啊！當呢啲錯覺俾到一個車主一個咩感覺，就係架車輕，動力又猛嘅情況，我以為佢可以開得好快。喺一啲小路嘅時候就過分挑戰佢嘅速度嘅情況下，我嘅車身因為物理嘅原因跟唔上，就會出現一啲手忙腳亂嘅情況啦。而一啲越野車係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將個軚唔好調得咁快，令我轉動嘅時候個軚比等埋我嘅車身嘅姿態嘅表現，令到我嘅轉向動作同我嘅車身動作可以做到最大程度嘅一個吻合。轎車係需要架車叻啲，但係對於一部大嘅越野車，我唔需要你嘅車身動態咁靈敏。你睇靈敏到不得了，咁靈敏嘅車身姿態，其實反而同架車嘅性格就會出現少少嘅差距啦。呢個我覺得會喺一啲調校經驗方面問題。我俾個建議廠啦，就係將個軚唔好調得咁靈敏。兩個做法，一係將個軚做大啲。第二個就將個轉向比調得唔好咁快，冇人會話一部路虎嘅軚係快㗎，而呢部車嘅快軚感就同呢架車本身嘅性格有少少精神分裂咧。除此之外，無論舒適性啊、車身嘅穩定性啊、各方面嘅避震機嘅能力啊，都唔會有太大嘅投訴，甚至一個方合接嘅車廂對風噪、路噪方面嘅負面作用啊，都完全喺預期之中嘅。你120公里、130公里聽到有風聲嘅，但係風聲同路噪基本係同步嘅，唔會話邊個特別突出。路噪同風聲差唔多嘅，水兵對水手都唔會話嘈到你傾偈，但係你會感知到佢嘅存在，就係咁樣嘅水平。到最尾再俾個建議大家嚇，呢個名有啲衰，
廣東嘅企業咧喺起名方面都係要注意好。我買架粵七啊，同親戚講咩車咩車，粵七啊唔係 Top 7啊，係粵七啊，你都要解釋一大輪啊。呢個有少少方面嘅建議啊，係嘛？你聽下啦。